風光終必也會失去，成長中誰沒淚遍灑滿途，挫折跟失意，內心的傷痛困擾我，不能傾訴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In One Ministry 嘅 Sylvia， 好開心今日同大家分享我創作嘅一首詩歌《身旁是你》。呢一首詩歌咧，完全係神所賜嘅禮物。記得係我同爸爸媽媽移民嚟美國第3年嘅一個晚上，我爸爸突然間個頭好痛，血壓飆升，送咗去急症室，發現佢左腦中風，需要立即進行搶救。當時教會弟兄姊妹都嚟到當中為我哋祈禱，好感謝神，神醫治咗我爸爸，連醫生都話呢一個係一個神蹟。但係因為佢左腦受損，令到佢右半邊身唔喐得，連帶食嘢同講嘢嘅能力都受影響。以後佢需要坐喺輪椅，靠輪椅去代步，同埋要做好漫長嘅復康治療。我爸爸轉咗去深切病房之後，媽媽就留喺醫院陪佢，我就自己成日揸車來回醫院。就係一個深夜，當我離開醫院，自己揸車返屋企嘅路裏邊，諗起病床上面嘅爸爸，佢自此失去咗自理嘅能力，我個心好痛。人嘅生命係幾咁脆弱，又有邊個會諗到，當我哋啱啱移民嘅生活適應咗啦，前面越嚟越穩定，充滿希望嘅時候，會發生呢個翻天覆地嘅改變。面對前面種種嘅未知數，嗰個迷茫，就好似眼前呢條漆黑嘅街道，勉強靠住一盞一盞微弱嘅街燈向前行。但感恩嘅係，我有主耶穌做我路前嘅燈，神嘅靈喺我心裏邊提醒我，主一路都陪喺我身邊。然之後我腦海就慢慢出現咗呢一首詩歌嘅歌詞同埋旋律。多少風光終必也會失去，成長中誰沒有淚遍灑滿途。但當我哋願意靜心去傾聽，就一定會聽到主聲聲嘅安慰。神嘅同在重新燃亮我困倦嘅心，身旁是你，不能代替。就好似申命記31章8節所講，耶和華必在你前面行，他必親自與你同在，必不撇下你，也不丟棄你。你不要懼怕，也不要驚惶。爸爸復康嘅路並唔容易，但靠住神嘅同在，親友、弟兄姊妹、牧者，佢哋同心嘅禱告同埋關心，令我哋經歷到禱告嘅大能，同埋神不離不棄嘅愛。喺半年之後，我媽媽決志受洗；喺1年之後，我爸爸都決志受洗。當我睇到坐喺輪椅上面嘅爸爸重獲笑容，佢用口齒不清嘅聲線同我一齊去唱奇異恩典嘅時候，我實在讚嘆神嘅作為。之後我去祈求神再賜多一節歌詞俾我，可以更加明確表達神同在嘅盼望。神應允咗我祈禱，賜下咗第3節，得主心恩，不再困惑失喪，從今起無懼幻變的旅途，因為有主領我出黑暗，內心得光照，靠恩主必然得勝。如果呢一刻你都經歷緊人生嘅挫折、困惑或者傷痛，希望呢首詩歌都能夠成為你從神而嚟嘅安慰和盼望。願主祝福大家。